Okay, ladies and gentlemen，今日分享一個喺酒店嘅靈異故事。阿海係做銷售嘅，經常出差啦，一個月咧有大半個月都瞓喺酒店入邊嘅。佢話瞓喺次酒店咧就住好多嘅，嗰啲隔音差、床單唔乾淨啊，佢話佢都忍得嘅。但係喺上個月咧喺南京住嗰間，佢係一晚都唔敢關燈喎。咁係咩回事咧？佢話嗰日夜晚，佢到11點幾先到酒店辦入住嘅。佢見到前台係一個女仔嚟嘅，攞咗佢張身份證，擦咗一下，抬頭咧又望咗下佢，之後再耷低頭睇部電腦，搞掂之後佢又抬頭望住阿小海，個主人公係叫小海啊。佢望住小海，眼神咧係一種講唔出嘅感覺。就係打量住小海，又帶咗一啲猶豫啊！小海以為係冇房，仲問個女仔前台問佢做咩啦。之後畀張房卡畀小海，房卡上面寫住615，就係小海嘅房間號碼啦。佢上到去，沿住條走廊行去佢間房，佢發現個走廊燈光係好暗嘅，嗰種暗黃色嘅燈光。兩排嘅房間中間係鋪住舊地氈啦，踩上去又冇聲。小海拉住個行李行到頭，跟住到佢房間啦。佢碌卡入去檢查咗下間房，冇咩事，佢就沖涼瞓覺啦。小海話佢瞓住瞓住，迷迷糊糊係聽到有人喺度敲門，唔係正規嗰種敲門，係輕輕敲，好似驚嘈醒佢咁樣。佢望咗下手機，凌晨2點幾，佢覺得應該唔係嚟搵佢嘅吧，就冇理佢嘅。跟住唔知過咗幾耐，佢又聽到輕輕咁敲咗幾下，小海就有啲嬲啦。佢企起身行去個門度，從個貓眼向外睇咧，佢睇到個走廊係光住嘅，但係冇人。跟住佢就打開門，探個頭出去，左右咁喺度望，佢睇到冇人嘅。隔籬啲房門咧都係關住嘅，佢心諗係咪有人飲醉咗喺度亂敲門咧？之後走咗咧。跟住好啦，到咗第二日退房嗰時，小海咧就同個前台女仔講啦：琴晚有人敲我嘅門喎，你哋走廊有冇監控噶？睇下咩事。個前台女仔都好配合，佢咧耷低個頭喺電腦度查咗下，但係過咗好耐，佢話睇唔到有人喎，監控度。小海話唔可能噶，唔通敲門嗰個仲可以係鬼咩？個前台女仔聽到冇理佢嘅，就係安安靜靜咁樣幫佢辦咗個退房手續。小海覺得就有啲奇怪啊，但係都係返咗公司啊。好啦，過咗1個月之後，小海又去南京出差喎，好死唔死，公司又訂咗嗰間酒店。小海有啲驚驚地啊，佢入酒店嗰陣時，佢仲諗唔好再分上次嗰間房畀我啦。結果佢攞身份證畀前台，前台一查，仲係上次間房。佢話佢當時就唔想住啦，但係太夜啦，佢又唔想去第二度啦，佢就攞住張卡就上樓啦。嗰次啊，佢係檢查間房，檢查到徹徹底底。小海就驚噶，所以佢一晚都喺度玩手機，喺度同朋友喺度打遊戲嘅。打到實在係好眼瞓啦，佢先關手機瞓低啊。但喺佢瞓咗冇幾耐，又傳嚟一陣聲。嗰把聲咧係一個女人把聲。佢話麻煩開下門啦。佢發現嗰把聲好似前台嗰把聲，跟住佢即刻起身行去門口度望咗下，但係佢發現門口度冇女仔嘅。奇怪嘅嚟啦，雖然冇人，但係仲有把女人聲。佢又講麻煩開下門啦。小海就慌啦，佢縮翻個頭望咗下自己間房，佢覺得會唔會間房有啲乜嘢啊？但係佢乜嘢都揾唔到，即刻佢攞住張卡度衝出間房。小海去咗樓下望咗下個前台，但佢發現個前台咧應該係輪班，係換咗個男仔嘅。跟住佢坐咗成半個鐘，佢話佢先敢翻上去。好啦，到咗第二日，酒店阿姨咧就過嚟搞衛生嘅。小海就捉住個阿姨問佢：呢間房係咪有啲唔對路啊？
點解我成日聽到有人敲門嘅？個阿姨望咗佢好耐，之後輕輕咁同佢講：小伙子，你也不住了，也別問了。聽到之後，小海更加好奇，佢一直問個阿姨係咪有人喺度敲門啊？真係，但係個阿姨就乜嘢冇同佢講。到咗中午，小海咧就退咗房啦。出邊太陽好大，但係小海嘅後背係濕晒嘅。後尾小海翻到南京啦，到咗公司佢就覺得佢身體有啲唔舒服啦。佢話佢休養咗一段時間嘅，喺佢休養嗰段時間，小海話公司係派咗另外一個同事去住嘅。翻嚟之後，嗰個同事咧係同佢講咗，嗰間酒店咧住得幾好啊。不過咧就喺佢上次住嗰間房門口，佢發現係鋪咗一塊紅地氈喎，同其他房間係唔一樣嘅喎。從嗰次之後，小海咧就冇再去住嗰間酒店啦。佢同公司講話出差可以，但係唔好再派佢住嗰間酒店啦。跟住小海又諗咗一個問題：點解鋪個地氈喺出邊呢？佢心諗，唔通上次聽到嘅敲門嗰個不存在嘅女人唔係喺出邊敲嘅，而係喺佢嘅房間敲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嗰張紅地氈係鋪喺出邊噶嘛，極有可能係個女人係開唔到入邊個門，所以一直喺度敲門。所以酒店先放咗張紅地氈喺門口，係想佢方便行出嚟吧。OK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，呢度係粵夜講電台，歡迎大家收聽。